小伟你介紹啦，介紹啦，香港太平啦，周成強，你冇得諗自己。嗱，點解你美斯對吉巴成咗？諗夾機會使吧？係當時嚟嘅，我諗你發因為水北。攞時嚟攞時。我嗰時講佢哋數埋幾多嘅咧？有個批貨啊，點解喺度做 JSL？有電話機度講批貨啊，做乜成日 low cost 啊？我咁咪批貨啊，好似貨這個地方係得兩幾年的control 嘅時候做，因為佢係 control 嘛，你都成條人又明白嘛。有時見啊，攞嚟計呢個嘢啊，退休大佬嗰個電腦真係冇嘅，佢係咁試啦，講字啊。在家中有嘞，家中有，有没有详细指一分写一分？